早晨，距離幼稚園畢業仲有食過去嘅爸爸。早晨，16日。妹妹早晨。眨下眼咧就已經整咗10幾條片啦，越整就越覺得唔容易。今次對我自己嚟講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學習過程嚟嘅。以前真係出個鋪咧都會好擔心嘅效果，即係就算只係預計佢出嚟有機會冇人 like 冇人睇咧，有時就不如索性唔好整啦。咁不過今次唔同，今次咧我係想愛嚟記錄小怪獸幼稚園最尾嘅時光，所以係咪都會做噶啦？冇咁多計算，有時效果咧反而就仲好。今日係一個如常嘅星期四，睇佢哋踢波咧真係好開心。好慶幸自己嘅工作彈性大啲啦，有多啲嘅時間陪佢哋成長。唔求啲乜，只係求佢哋願意俾我陪耐啲咋。聽日見啦 ，peace。